大家好啦，又係我 Aken 嗱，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奧多摩車站啦。咁呢個車站咧就係東京咧最西端嘅一個車站啦。咁今日嚟呢度咧做乜咧？當然就係要睇風景啦，因為呢度係一個山區嚟嘅。而最重要咧就係呢度有一個沸點，我陣間咧就會去個沸點噶啦。咁去之前咧，我而家先參觀咗呢一頭先。嗱，正話都講到呢度係山區咁，所以咧就會有河川啦。咁大家見到呢條河咧，哇，好正喎！啲水好清喎。咁當然而家冬季咧，咁啲水係少啲嘅，但係唔緊要。我哋陣間咧就會去一個人工湖嗰度睇噶啦。咁其實呢一度咧，除咗好多呢啲咁嘅旅館之外咧，咁其實咧最出名就係呢個冰嘅工廠啦。咁其實咧佢後邊有條路咧，大家又可以影啲好工業風嘅相嘅。嗱，呢度有6架車咧，就去唔同地方嘅。咁淨係得09、10同埋11咧，先可以去到咧我要去嘅深山橋嘅。嗱，又搭咗半個鐘車咧，我哋就嚟到呢個深山橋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要去嘅沸點啦。咁其實咧呢個沸點咧就喺呢度對面嘅啫。咁首先我哋過咗呢條橋先。嗱，沿住呢個深山橋過咗橋之後咧，我哋要再行埋呢一條橋。咁過埋呢個3條橋咧，其實咧已經見到個沸點喺邊度噶啦，其實就喺個山上面嘅啫。嗱，過咗橋咧，行到過嚟呢個奧多摩周遊道路啦。咁咧注意結霜啊，而家2度。咁我哋要去一個沸點咧，就喺呢個山嘅上邊嗰度。咁好簡單嘅啫，喺嗰度行樓梯。嗱，咁沿住嗰度上樓梯咧，好短嘅啫，已經上到嚟呢個纜車站啦。不過咧，大家要小心。好啦，上到嚟見到個沸點啊，但係咧好慘啊！佢圍住咗嗰個纜車啊，點解會咁啊？好嗱，我哋終於嚟到咧呢個沸點啦。咁呢個沸點咧就係個纜車站啦。咁應該呢度咧原先就係賣票嗰個地方啦。去睇下嘢先。喂，我要寫翻先。OK 啦，呢個我寫嘅2025年1月10號一個人。好，我哋呢邊睇下先啦，唔好咁快睇個車住。哇！咁呢度都係啲房啦，可能廁所啦，係啊，廁所啦，踎塔嘅。咁啊，呢啲房冇乜特別。哇！喺呢度就係個機房啦喎。哇！ OK， 幾正喎！哇，嗰條纜犀利犀利！哇，都幾精彩噃！好嗱，好簡單，呢度出嚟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呢架纜車啦。咁其實咧，之前咧係上得去嘅，亦都好多次咧俾人哋去油咗好多唔同嘅圖案啦。咁但係咧，可能即係日本政府呢度都覺得太危險啦，又驚可能跣出去啦，咁所以咧就封咗。嗱，咁循例咧都要望下裏邊係點樣啦。咁其實乜都冇噶啦，咁啊空空如也嘅。咁不過咧，如果入到去影相嘅話咧，就幾開心嘅。好啦，翻上嚟呢個正門先，咁咧，我哋睇下仲冇嘢可以行先呢度。OK， 嗱，後邊咧有條樓梯咧可以上去嘅，咁都穩陣下。咁我哋上去望下睇下點樣樣先。哇！哇！嗱，雖然呢個沸點咧，佢就俾人封住咗啦，但係咧，要玩都玩到嘅。咁其實咧，佢對面咧應該都仲有個站嘅，但係咧，揾唔到。咁我陣間咧去另一個景點嘅時候咧，我嘗試去睇埋嗰度有冇嗰個第2個站喺度。咁樣嗱，我覺得啲人好勁嘅，佢哋上咗上面嗰度咧寫字。
嗱，其實正話咧，我沿住嗰條纜車纜咧，都知道喺呢度山嘅上邊噶啦。但係嗰條路咧，因為個民居嗰啲阿嬸咧走出嚟趕我咧，就唔俾我喺嗰度上啦。咁呢度咧亦都有條樓梯嘅。咁我諗有機會喺呢度咁樣上，但係不過算啦，大家就唔好過啦。咁我哋去埋咧出邊嗰個浮橋嗰度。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奧多摩嘅景點嚟嘅。嗱，沿住正話纜車嗰度咧，就行到過嚟呢度咧，就叫做麥山浮橋啦。咁咧嗱，呢個浮橋咧好有趣嘅。以前咧佢就係用啲鐵桶啦綁住，咁啊喺度浮啦。咁後尾咧就改用膠桶。咁而家落去，哇！嗱，咁其實咧正話嗰度行過嚟咧好快嘅啫，20分鐘都 OK 嘅啦。咁仲要計埋我揾咗嗰2個位。咁但係行過嚟咧係有少少煩嘅，因為佢係好窄啊啲路，你去同啲車經過嘅。嗱，我哋睇翻呢個浮橋啦，咁哇幾靚喎！你睇呢個風景，黐線嘅。好啦，落到嚟浮橋，咁咧嗱，我諗呢個浮橋咧應該都 OK 嘅，唔會反嘅。嗱，當然你唔好似啲老女人咁喺度左搖右擺揈來揈去啦。如果唔係咧，正常行咧應該唔會反嘅。哇！喂，其實行下行咧幾刺激㗎喎，原來。哇！好啦，我哋睇翻個風景先。哇，靚絕！我使咗好多錢嚟呢個地方，就係為咗睇呢個咁靚嘅風景同埋個沸點。哇，好靚，值回票價 ，OK 啦。嗱，其實最初咧，我諗住今日都會有啲人嚟呢度咧影下相、打下卡嘅，咁但係竟然乜人都冇。而家呢條橋咧係我獨霸咗喎，同埋最好係，因為佢唔係話真係擺動得好犀利咧。我相信我 set 機影相咧都還可以，因為最初我就驚呢度大風啦，或者係呢個嘢喺度浮啦，咁我就會跌鬼咗個電話落海啦。但係睇嚟都仲 OK 喎。大家知啦，片同相咧同樣重要。嗱，對住個咁靚景，唔係唔影相啊嘛？我閂咗前邊，佢係會隨住啲風向咧，嗰條橋會擺動，好笑。佢唔會反㗎嘛？好啦，好快咧，我哋就過咗嚟對面岸啦。咁其實咧，呢邊上去係可以嘅，但係咧呢邊上去搭唔到車嘅。咁我哋要搭車咧，要翻嗰邊走嘅。咁而家咧就係我影相嘅時間啦。喺正話浮橋上翻嚟咧，過咗隧道再過埋呢條橋咧，就會過到嚟等巴士啦。咁咧我哋就搭翻去啲奧多摩啦。但係最大鑊係咩咧？嗱，今日係平日啦，咁咧我要等到3點24分咧先會有車嘅。咁而家咧做咗成個鐘啊，大佬真係大鑊。即係大家都明白，今日呢度係2度，雖然我都着到好勁嚟嘅，但係佢有風嘅時候好凍啊！真係大領落啦！我而家咧係匿入去個電話亭裏邊，因為呢度真係好凍啊！佢係咁吹啲風埋嚟，我隻腳而家係好冰涼，因為下邊佢係通窿嘅。死啦！我仲要等多半個鐘先有車啊，點算啊？好啦，終於有車啦，我得救啦！嗱，好快咧又翻到嚟呢個奧多摩車站啦。今日旅程咧結束啦。咁今次嚟日本咧玩咗11日啦。咁啊，聽日就要離開啦。唉，又要繼續揾錢去下一個旅程。咁其實今次我覺得即係喺日本叫做逗留長啲時間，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玩啦。好多地方係大家平時未必會去啦。咁我覺得係好豐富、好正呢次。咁不過咧，車錢係真係貴嘅。咁唔知下年係咪會地震，但係我都希望咧，下次可能去大阪啊，或者去北海道。好，咁我哋下次再見。一連15集嘅營遊首期第3季 2.0 終於去到尾聲啦，好開心！今次終於做咗一輯咧自己好中意嘅日本旅遊科。
可能呢2025年呢去日本都真係要避一避先。不過我都好希望呢將來可以再去日本其他嘅地方再拍一次長篇嘅旅遊 vlog 啦。最後希望今年呢都會至少去一次長度嘅旅行啦。目標嘅地方呢有好多，究竟係廢遊啊、簡單嘅深度遊啊，定係揾電影拍攝場地呢？我暫時都未有打算。不過好肯定一樣嘢係，去到邊都好，都一定要揾秘境嘅。我哋呢係唔會滿足於傳統嘅景點嘅。最後，如果大家都喜歡今次嘅營遊首期嘅話呢，請你試下啦，comment 呢度 share 啦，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你哋嘅支持呢對我好重要㗎。我哋下次見啦，拜拜。もう朝が来るのが怖い。ずっと遊んでいたい。今日もまた憂鬱な目覚ましが鳴る。働きたくない。自由になりたい。目を覚ませば同じ景色繰り返す日々、心が擦り切れそう。時計の針が進むたびにため息がこぼれる。ノーワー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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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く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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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いやむしろ金いらないのか。あ、やっぱしはつん